講到上深圳吃喝玩樂，通關順唔順暢絕對係頭等大事。今年羅湖口岸嘅人氣簡直可以用火爆嚟形容啊！根據數據統計咧，淨係2025年上半年嘅總流量經羅湖口岸出入境嘅旅客就超過3000萬人次。呢家喺深圳開咗差唔多有30個年頭嘅眼鏡鋪，愛慕時光，我諗好多香港朋友都已經好熟悉噶啦。佢哋依家喺羅湖國務站呢邊咧開咗間新店喎，為咗帶俾大家更好嘅體驗效果咧，加大咗場地嘅佈置設施啦，仲新入咗今年最新嘅驗眼設備啊，確保每個客人咧都可以配到適合自己嘅眼鏡啦。呢度仲有非常之完善嘅售後保障噶，嚟呢邊嘅交通都好方便噶。我哋喺羅湖口岸出關之後，可以選擇步行嚟到呢邊，大概只需要7分鐘嘅路程，亦都可以坐1號線到達呢個國務站嘅 B 出口，然之後出到出口嚟左轉，睇到嘛？呢個中國農業銀行呢棟大廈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然之後左轉直行過嚟咧，可以睇到一個停車場，然之後右轉咯，右轉之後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國際貿易中心大廈嘅正大門啦。到咗7樓啦，哇！呢度咧成層都係愛慕時光嘅門店啊，真係好大啊！咁我哋入去參觀之前咧，先了解下呢個啦，開業6重驚喜福利俾到我哋噶，哇正啊！到店任意消費咧，贈送咗好多禮品喎，仲有呢個刮刮樂添，老闆話係100%中獎噶，仲有呢個遊戲幣啦，可以夾公仔喺呢度聽力測試同埋按摩，仲有嘅就係呢一個港紙1:1支付啊！哇，呢個真係可以幫我哋慳唔少嘅喎。主要大家要記住啊，以上優惠咧係截止到6月30號噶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參觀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愛慕時光國貿分店嘅店長 Andy。而家咧，我介紹下我哋嘅新店開張嘅鏡片嘅優惠。呢個咧，如果你係1.56嘅高清非舊面鏡片咧，而家經報價28蚊。如果係防藍光咧，加多10蚊，38就可以買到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度數比較高咧，好似話1000度、800度啊咁樣嘅，又需要做翻啲1.74嘅高清鏡片咧，都只需要198蚊。我哋除咗嗰啲國內鏡片咧，仲有啲國際鏡片牌子，佢有嗰啲蔡司、柯雅、伊士諾嗰啲、尼康嗰啲啦。而家我哋全部做緊2.8折庫存鏡片。定製鏡片咧係3.5折，我攞一個鏡片出嚟，好似呢個柯雅嘅單光鏡片咧係590蚊，折完之後係呢個價錢165。跟住你如果係需要配漸進咧，呢度有一個柯雅嘅漸進990蚊嘅，折咗之後咧係200嚟蚊，我哋開業活動經報價198蚊。喺呢啲基礎上咧係全部可以係港紙1:1嘅。除咗柯雅咧，如果有啲人佢中意啲高清嘅感覺咧，可以揀下蔡司。蔡司嘅鏡片玻璃係好清透嘅，做出嚟嘅，同埋好襟花。譬如話呢個蔡司嘅防藍光系列啦，呢個係1.56嘅，佢嘅公司價係1480蚊，跟住折咗之後咧係呢個價錢啦，414蚊。嗱，如果我哋配好咗眼鏡之後咧，攞到手咧，最關心嘅問題就係呢個售後問題咯。咁由我哋 Andy 去介紹下佢哋呢度嘅售後係究竟係點咧？我哋嘅售後服務咧係，如果你購買鏡片咧係30天之內咧覺得戴得唔舒服唔啱咧，係可以免費更換鏡片嘅。同埋半年度咧你個鏡框係有問題，我都可以幫你免費保養嘅。同埋如果你螺絲啊呢啲鬆咗啊，呢啲係永久免費保養嘅，隨時呢度得噶啦。嗱，大家去揀呢個鏡框嗰陣時咧，係咪有時非常之迷茫，即係唔知適合邊種啊，或者想要邊款咧？嗱，呢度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成一店門店呢邊咧分成12個主題區域㗎。嗱，好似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國際品牌眼鏡啦，好似 Gucci 啊、Armani 啊、Burberry 啊呢啲啊，睇下佢全部咧都係打呢個5折㗎。哇，5折哦！睇下大家可以嚟揀下有冇適合或者自己中意嘅呢個鏡框啦。嗱，除咗好似我哋呢個國際品牌嘅鏡框咧，嚟到呢邊，嗱呢邊咧分為呢個智能眼鏡區域啦。呢度就係運動型眼鏡嘅，好似我哋去騎行啊，或者去行山啊，都非常之適合嘅。行到呢邊嚟咧，睇下呢邊
嗱，呢邊咧就係日韓式嘅呢個展示區啦。呢度咧係中國風嘅展示區，充滿咗中國元素。呢個區域咧就係設計師款式嘅鏡框啦，更加有個性化啦。哇，真係好神奇啊！你有冇喺眼鏡店呢邊咧試過配呢個助聽器啊？呢度就有啦。係呢個係我哋嘅助聽器視聽一體嘅區域啦，呢個區域啦。因為我哋幫嗰啲老人家驗眼視發覺佢哋聽力其實都有啲問題嘅，所以做埋一齊啦，幫佢哋免費檢查下嗰啲聽力。好醒喎，因為一般配嗰啲好似老人家嚟配嘅呢個老花鏡、漸進鏡，一般都係可能有啲耳背噶。係啦，係咪咧？哇，啱啱可以解決埋耳仔問題啦，仲有我哋嘅視力問題啦。咁係咪可以去體驗下啊？呢個可以啊，嗱，呢個係我哋嘅聽力驗配師，佢幫你整下呢啲。哦，呢個係驗配室，我哋入去呢度。哇，大家入去睇下。第一個耳機。佢間房係細細地啦，即係隔音效果係好好嘅。係啊，隔音好好。因為入到嚟咧係冇一啲嗰啲回音嘅，然之後我哋坐喺度就得噶啦，係咪啊？係，跟住戴上去嗰個耳機。呢個。入到嚟咧。戴上去呢個耳機，呢個係隔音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個驗配師咧喺出邊咧，佢抽緊嗰個機器，跟住佢要俾啲聲音俾你睇。如果你聽到咧，你揀一次呢個。而家抽緊嘅係佢個音嘅分貝啦，睇下佢嘅聲音大細，邊個聲音佢會聽到，同埋一個頻道叫下肢，佢係分幾個區，分幾個頻道演出嚟嘅。Andy，我想問下咧，即係如果我哋配呢個助聽器咧，需要驗幾耐㗎？一般嚟講係驗10分鐘左右就可以。10分鐘就可以。係啊，我哋嘅聽力驗配師咧，幫你驗配時咧，佢會填呢啲表格嘅，填出嚟，跟住呢個做出嚟就係一個度數嚟㗎啦。跟住呢個度數咧，佢會推薦一個啱你嘅助聽器。助聽器。譬如話嗰啲普通啲嘅國產嘅就係即刻攞嘅。哦，呢個可以即攞嘅當日。係。如果你個聽力比較複雜咧，可能需要啲電掣嘅，好似呢個西門子嘅西加呢個牌子，呢個可能要1個星期啦。哦，即係如果我哋配國產嘅助聽器咧，就係當日可以攞啦。好似呢個訂製嘅咧，即係進口牌子嘅咧，就要等1個星期就可以攞到手啦。年滿60歲嘅長者咧，都可以嚟到愛慕視光呢邊咧，免費測呢個聽力嘅話，睇下大家有冇呢個需求啦。嗱，呢度咧仲有2大體驗區域啊，就係我哋嘅蔡司同埋浩雅啦。我哋過去睇下，體驗下係點樣嘅咧。Hello Andy，我想問下咧，去點去體驗呢個咧？浩雅體驗區咧係你企呢度，跟住佢呢個機器咧可以掃描到你嘅面部嘅數據，跟住做出一幅最啱你嘅浩雅鏡片。哦，佢就係配我哋嘅鏡框，定係話鏡片咁咧？有冇？係鏡片嚟嘅。鏡片。係啦。哦，就係即企喺度掃描就得噶啦。係啦，佢掃描咗之後可以達到12以上數據，呢啲參數全部可以一齊整咗佢啦。哦 ，AI 喎，30秒鐘就 OK 啦，好快喎，就企喺度，咩都唔使做。係啦，黑科技嚟嘅。哦，咁好似呢邊咧，我仲睇到有好多儀器喎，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？好好奇。呢個係我哋嘅3D 打印眼鏡。呢個係3D 打印眼鏡。呢個係一個都係掃描你嘅面部數據嘅機器啦。嗯。跟住掃咗之後咧，你可以係嗰度揀咗一個鏡框。係揀個鏡框先。黃色、顏色、大細咧 size 都可以定制嘅。哦，就好似譬如話我揀選副我中意嘅鏡框，然之後我就戴喺度坐喺度。係。然之後咧，跟住掃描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選擇顏色啦。哦，我明你嘅意思啦。呢度有好多色板。嗱，好似呢度有咁多顏色樣板可以俾你揀嘅。哦。20幾種色。即係我哋可以喺度人像喺呢邊，然之後咧睇下邊種顏色我哋自己幫自己設計。哦，哇，呢個犀利啊！咁係咪只係限呢個框呢個可以設計噶？係啦，呢個框顏色、大細、呢個鼻梁顏色都可以設計嘅。哦，呢個鏡框嘅形象都可以嘅。咁好似呢度鏡架、鏡腿咧都得嘅，都可以噶。你可以揀一個紅色鼻，呢個綠色嘅
都可以嘅。哦，好特別啊！獨一無二嘅。模擬佩戴咁咯。呢個咧係我哋戰象蔡司戰象嘅鏡片嘅展示，你係可以喺呢度可以睇到你做出嚟嘅鏡片係咩效果。哦，佢仲有好多呢個版本可以揀咯。即係俾我哋睇呢個，直接你俾我哋睇呢個書嘅介紹會更加一目了然咯。係啦，佢係開始對比。哇！佢有啲咩技術呢度都可以，你可以一目了然嘅知道嘅。同埋咧，佢仲有一個嘅功能咧係鏡片推介。就係你喺呢度答咗佢嗰啲問題出嚟，填咗啲資料啦，佢下一步啦，你要幾多個鐘？而家眼鏡係咪重啊？唔重咁樣？即係根據你自己呢個資料之後，佢就幫你揀選適合你嘅鏡片定係點？係啦，適合你嘅鏡片。頭先咧，跟住頭先你回答嗰啲問題咧，佢做出一個智能推介。係。呢個係。然之後出現適合我嘅鏡片啦。啊，呢度就係。3種類型都係嘛？呢3種係啱你嘅，因為你頭先你要揸車啦，同埋你係數碼嘅用得比較多咧，就係佢推介你用呢個嘅。哇，其實好方便喎，而且咧非常之適合我哋，即係唔知邊一款啊，適合我哋嘅呢個鏡片嘅人啦。方便你選擇。係，呢個好貼心。咁呢一台咧？嗰台咧係蔡司嘅 Visual Vita 1000啦，呢個係有9個相機鏡頭。都係掃描你嘅面部數據嘅。哦，直接都係掃描。哇！依家真係好方便喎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同你嘅眼鏡真係啱嘅嘛，你用呢部機出咗先知。哦，即係要揀選適合自己嘅鏡框鏡片咁咯。係啦。愛慕視光呢邊咧，仲配備咗多台嘅高端先進檢測設備嘅喎，嗱，好似我哋嘅眼底照相機啦，仲有呢個生物測量儀啦，仲有呢個我哋眼壓機啦，佢好好咁幫我哋去檢測我哋嘅眼睛嘅呢個度數之餘咧，仲有好似我哋眼底嘅呢個青光眼啊、黃斑病變啊，有冇呢個異常啦？佢最尾咧會俾到呢個非常之詳細嘅字質報告，我哋嘅一目了然啦，大家可以睇到。而且佢呢度咧仲配備咗7個，呢邊咧仲有8個呢個綜合驗光室㗎，真係大大咁幫我哋慳咗呢個驗眼嘅等待時間啦。